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洞洞博士啊。話說咧，有一個病人都好夠膽，好夠膽咩咧？好夠膽，好坦白咁樣話我惡，咁樣都係嘅。我都覺得我返工嘅時候惡嘅，唔惡你唔聽啊嘛。我以前新畢業靚妹咁，人哋第一見到我係女人，第二我又唔係生得好高大，第三我又係靚妹。如果我唔惡啲，有鬼人聽你咩？性別歧視就一定有㗎啦，年齡歧視啦都有。我喺呢度咧，多數睇先，啱啱畢業嗰陣時候，乜人都有睇啦，因為嗰陣時候喺醫院啊嘛，咁醫院啲病人唔係我揀㗎嘛，咁同埋初初上門去人哋屋企做嗰陣時，即係上門去人哋屋企見病人嘅時候，咁有啲都有啲係嘅，有啲亞洲人啦，印度人啦、中東人啦，就算係白人啦、黑人啦，佢哋會有唔同程度嘅歧視咯。唐人都有㗎，見到你係靚妹咁樣，啱啱畢業嘅時候，咁可能覺得你仲細過我仔啊，咁即係使鬼聽你講咩？同埋可能嗰啲長輩咧，無上權威嗰啲咧，咁你又唔會聽你講㗎嘛？咁你所以梗係要惡啲啦。但係佢哋從來都冇人夠膽喺我面前啊，對睇緊病嗰陣時候啊，話我惡啊，咁樣都做咗好多好多年啦。遲啲話俾你聽，我做咗幾多年啦，嚇死你哋！我淨係可以話俾你聽，我由細到大淨係做過一份工，就係呢份工啦。Anyway 啦，咁話説呢個阿婆咧。初初都冇乜嘢嘅，我覺得惡咧，我覺得我倔啫，同埋我可能我講啲事實俾佢聽，例如話咩咧？你再唔行啊，你好多好唔好行噶啦？你再唔行，你唔識行噶啦。連老人家年紀大，身體慢慢退化噶啦，你再唔行嘅話咧，半年之後唔行得噶啦。咁你覺得我咁樣講？即係咁樣嘅語氣係咪惡咧？咁唔通我笑住咁樣同你講，婆婆你行啦，再唔行咧就半年之後咧就唔行得㗎啦，嘻嘻你盡量啦。咁你唔通你咁咩？係鬼人聽你講咩？我得個半個鐘頭啫，大佬。咁你梗係要惡啲㗎啦，已經唔係第一唔係好多時間，第二又唔識你，你又唔識我，我再喺度同你磨啊！我保險啊，或者佢哋俾錢我啊，我呢份工啊唔係嚟氹你噶嘛，呢份工係俾你快啲明白教你，就等你做噶嘛，唔通我仲喺度次次咁樣氹你咩？即係我會好認真咯。你話我講笑嘅話，我自己覺得冇嘅，但係我覺得我樣係笑嘅，咁但係個問題係我講嘅嘢可能係講咗啲事實咯，唔同你講埋廢話咯。但係弊就弊在因為疫情啦嘛，咁你近呢幾年啊 Covid 啦，咁啊遮住口罩，我想笑啊都笑唔到啦。其實我笑住同你講嘅，咁你 get 唔到啦，啲阿婆係咪？不過 anyway，我想講翻呢個咁夠膽同我講話我惡嗰個咧，佢叫咩名好咧？求其俾個名佢啦嚇，我當 Mary 咁先算啦嚇，咁啊 Mary 姐啦，咁樣幾多歲咧？70幾啦，咁樣一路差唔多臨尾嗰陣時候咧，差唔多做完㗎啦。你知啦，我哋一個禮拜睇一次，咁啊2個月啦，咁即係8次啦。咁之後同佢續咗期啦，咁樣就差唔多即係第二個8次咯喎，咁啊第3個月、第4個月啦，係咪？咁啊差唔多第3個月嗰陣時候已經開始同我講㗎啦。咦？乜乜乜？咁佢講，我梗係唔會講我名出嚟啦，係咪？邊個邊個？你今日好似冇咁惡喎，次次見你你都好惡㗎喎。今日做乜嘢啊？今日做乜嘢？你咁語氣咁好啊，冇咁惡啊？咁佢咁講咧，我都已經扮聽唔到㗎啦。咁我笑笑口咁樣講，哦係咩？係啊，唔係啊，差唔多啫。咁我語氣都係咁講㗎嘛。跟住下禮拜又咁講喎，做乜你今日你近排好似冇咁惡咯喎？佢用唔同嘅方法，都係不停咁樣同我講，嗰度講話以前見你好惡㗎，做乜你而家好似見得你順眼咗，好似冇咁惡咯喎。跟住第3次又講咯喎，你好似順眼咗喎，點解你冇咁惡啊？不停咁樣喺度講呢啲咁樣嘅嘢啦。
跟住後尾我把火咯喎，其實我都喺度串佢，我鬧佢啦。其實我最想講係啊，我知啊，我冇咁惡啊嘛，我記得啦。你日日個禮拜都提我啦，咁我點樣咁樣同佢講咯？咁有陣時候我就窒翻佢咯，我話係啊，我係咁惡噶啦，你下次唔好見我啦。你下次咧，如果再寫字嘅話咧，你叫第二個人嚟見你啦，我唔好俾啲咁惡嘅人見你啦。我哋公司咧其實有好多個嘅，你唔使一定要揾我嘅。跟住後尾佢就話咯喎，咁又唔好，惡有惡好。跟住我心諗，我送咁多嘢俾你啊，然後仲喺度咁樣講啊！即係我自己有時候，我唔係話送啲乜嘢，即係譬如有支拐杖咁，我會送俾佢哋啦。我有多啊嘛，有啲小嘅，我梗係唔會送禮物啦。有啲可能嘅探熱針咁樣，我都會送俾嘅。即係見到佢需要咁，我都會有送俾佢哋啦。因為第一係佢哋可能又唔識點去買啊，又冇揸車去啊，咁你點買到咧？係咪？即係我有時候會做呢啲咁嘅嘢啦。我心諗，送咁多嘢俾你，你仲喺度話我惡。跟住我就窒翻佢幾次啦。其實咧，但係其實我心裏邊咧，我最想講嗰句咧就係唔惡啲點得啊！你哋啊呢班病人啊，錢又冇錢，人又老，然後身體又退化，又唔識英文，屋企人又唔理你，你又唔係好聽話，又唔係成日肯做運動，然後又要唔痛，又要好翻，我梗係要惡啲啦。其實我最想嘅心裏邊係咁講啊。咁你點解話你哋冇錢咧？咁當然啦，咁你唔係話好有錢啦。咁我睇啲病人，大部分都係中下嘅，唔係我揀嘅。咁只不過係即係咁啱嚟到啫。中下經濟條環境啦，咁樣啲老人家都係慘嘅。咁你又冇錢，你有錢嘅話，你請幾個工人啦。咁有幾個工人服侍你啊，看住你做運動啊，看住你喐啊，照顧得你好好啊，你唔會病啦。你又冇錢，咁你又唔識英文。咁你喺美國你唔識英文，或者你嗰個國家你生活你唔識嗰個國家嘅語言，咁樣其實你去攞到嘅資源或者你嘅 bill 都可能係即係肯定係爭咁啲㗎啦，係咪？咁你又唔識得去揾社會嘅免費嘅資源啊，或者醫療嘅資源啊，咁你全部都係少㗎啦，係咪？咁樣正常嘅，有冇人理你？冇人理你係因為啲小朋友一日就埋一齊住啦，即係我講嘅呢個 Mary 姐嘅小朋友都其實話佢70幾，佢都。係咯，佢啲仔啊，有個仔個女都第一又唔同佢哋住啦，第二都40幾歲啦，咁樣有鬼人理你啊？咁所以你咪屋企咪不停咁跌咯。咁你然後又懶咯，又唔做運動咯，咁啊身體咪越嚟越差咯。咁你又要好翻喎，你又要唔痛喎，咁你時間又唔夠喎。即係如果你話你保險好好嘅，或者點樣嘅，你可以任做嘅無限期咁做嘅，咁啊梗係慢慢同你磨啦。淨係得嗰幾次。咁你又要好翻，我仲唔惡啲，仲唔喺度，仲喺度同你慢慢磨啊！咁其實我個原意係咁嘅，咁當然啦，呢一啲咁嘅病人係一紮啦，咁所以我通常我見我自己嘅做法啦，每個醫護人員做法都唔一樣噶啦，咁樣我自己就會話俾佢哋聽，我係即係會同你做啲乜嘢，我會同你講完之後，即係我會第一次啦 evaluation 啦，咁我講咗 evaluate 之後，我就要問佢哋嗱，我而家知道晒啦，大概知道你咩事啦，咁樣做咗幾個 test 啦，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咩事，同埋你要留意啲乜嘢，但係我想問下你有咩問題先？或者你有啲乜嘢想知先？咁我想大概知道你哋屋企人或者病人本身點諗，或者有啲咩希望嘅，咁我可以大概知道咁從佢哋嘅答案，咁我咪知道究竟知道佢哋嘅知識水平啊，佢哋或者佢哋了唔了解自己個病情啊，或者佢哋make 唔 make sense 啊，咁樣咯。咁樣如果佢痛咗10幾年嘅，佢話佢希望完全唔痛嘅，咁我心諗話你痛咗10幾年，你唔係諗住我見你嗰一次兩次你唔痛係嘛？咁即係我會問佢哋咯。我第一次我會同佢哋講，然後話俾佢，我亦都會解釋俾佢聽你個病大概啦。我覺得佢哋要知嘅係大概係咩病。但係通常都唔止一種㗎啦，咁大概係咩事？咁樣而家要集中喺啲咩幾方面？即係我全部都會同佢哋講咯。咁除此之餘，如果佢哋有啲惡性嘅，佢有啲習慣係唔好嘅，或者同佢哋身體機能相反嘅，
會越做佢哋會越影響佢康復嘅。咁即係話同你嘅身體康復唱反調嘅話咧，我就會同佢哋，我會就係同佢講，叫佢哋唔好做噶啦。例如上條片我講過，如果你腰痛，其實我覺得你唔好喐，因為你痛，你一路仲喺度扭，諗住扭鬆佢，其實呢一個係錯嘅。咁你應該我會意見就係話要你搞掂咗你個痛先，搞掂完痛之後，你要知道你肌肉痛定係骨痛定係神經痛。咁然後之餘搞到唔痛之後，然後你再慢慢操翻你啲，你要慢慢你要揾啲適合你自己嘅運動去操翻佢，唔係話你越痛唔理佢，希望喐下喐鬆佢，然後自己唔痛，唔係。所以你個方法係唔可以倒轉嘅，即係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嘢，即係我要佢哋喺短時間之內接受明白。應該咁講，我唔知你明唔明啦。但係你要接受先，你唔明都好，你聽話，你聽專業人士講，咁你咪試下先咯，試下先，然後你咪做咯。咁因為我冇時間等你慢慢了解我，我而家唔係同你做 friend 啊，我而家係治療緊你啊，有時間，即係時間嘅意思就係話有次數限制，我唔係睇你10年8年啊，睇得你嗰幾次，咁你梗係想你快啲好啦，唔惡你都唔聽啦，好多病人惡都唔聽啦。係咪？更何況你要我賣笑咁咩？你估我要氹你啊？大部分嘅病人咧，我都好彩嘅。咁樣我只不過即係我好彩意思就佢哋都聽嘅。咁只不過呢個婆婆咁夠膽當住我面話我，唉，你都真係大膽喎！喺一個惡人面前話佢惡，佢仲係細細聲，好即係冇話好溫柔啦，正常語氣啦。咁你知道有啲阿婆都係細細聲㗎啦。病緊嗰啲嚇。哇！我心諗呢幾夠薑喎。一係咧，你係真係好大膽；一係咧，你就好 naive，好天真咁樣覺得我唔會有，我唔會有任何，我唔會有任何反抗，同你一樣聽咗就算。咁啊，只係啦，頭先都講咗啦，我都串咗兩嘢啦，唔知㗎。睇下佢會唔會轉頭，或者下次再有機會嘅話，會唔會再見翻？即係醫生寫字啦，當然叫翻我翻去睇佢啦。呢個 Mary 姐都好彩，好彩就係乜嘢咧？佢臨尾佢個仔好請咗個看護俾佢24小時喺屋企嘅住喺度嘅好似住5日定係唔知乜嘅，咁可以照顧佢咯，咁就好咯。如果唔係佢嘅盞又好似又再跌過，又呢樣嗰樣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啊，如果我再睇翻呢個 Mary 姐嘅話，我就會再同你哋講啦。咁你哋留言話俾我聽，有冇遇過啲好惡嘅醫護啊？好惡嗰啲，你又夠膽？醫生咁先算啦嚇，得單對單嘅診症咁樣嘅嚇，單對單講嘅，唔係喺嗰啲護士病房嗰度走嚟走去嗰啲發脾氣嗰啲，係直情單對單係一個 consultation，你夠膽同個醫生講你好惡啊？有冇人夠膽講啊？有冇人遇過啲好惡嘅醫生啊？你哋有冇夠膽鬧翻好似呢個 Mary 姐咁樣兜口兜面鬧翻佢惡啊？留言話俾我聽啦！我係洞洞博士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